我冇辦法接受嘅係我嗰隻禽獸嗰隻養父啊，繼父啊，因為嗰隻男人佢唔單止毀定我，依家仲想仲毀定我隻阿妹。我阿媽依家就求我買，要冇報警。少賢姐姐，你講我應該點樣好？點樣辦？點樣去毀咗你妹啊？即係點樣啊？佢就係搞我咯，佢就係蝦我咯，騎我咯。唉，死火封號。哦，唔好意思，小賢姐姐，我冇。佢對你做咗一啲咁樣嘅不軌，乜嘢行乜嘢為就得噶咯。好，我知啦。真係唔好意思啦，小賢姐姐。唔緊要，封嘅就係封你。其實我好想分享你嘅故事嘅。你講啦，小賢姐姐，你講我應該點樣做好？點辦？其實我好矛盾噶，因為我阿爸呢好早就走咗，係我阿媽好辛苦跟住帶大我同我隻老妹個。我阿媽呢有隻腳呢隻馬係好靈活。我爸走咗之後，係佢去打散工，一直跟住帶到我同我隻阿妹個。其實我阿妹呢又唔係我親生妹。點解啊？佢嗰隻阿妹係我嗰隻阿媽個好姐妹個女嚟個。因為佢嘅隻好姐妹當年係未婚，然後咩有咗，然後留在我哋屋企，叫我哋屋企幫佢養個。但係呢，我隻阿妹係好乖嘅嗰種，但係佢就有少少輕微嗰啲自閉症，但係佢嗰啲智力係好正常個。當時過到有啲好艱難，我阿爸走咗之後，因為塊地係我阿嫲個名字噶嘛，我阿嫲呢就覺得我阿媽嗰份人係即係好黑過嘢嘅人，因為佢黑走，覺得係佢黑到我爸爸走咧，然之後佢就將嗰隻房就留俾你我，嗰間屋留俾你我同埋我隻阿叔，冇辦法咯。然之後我阿媽就帶到我同我隻老妹就出面租咗間好舊個屋嚟住生活。後尾我阿媽呢就經人家介紹，即係人家介紹到依家我嗰隻繼父俾佢識。阿娘仔，你想埋個6個冇份俾佢 Apple 啊？佢要6個冇份啊！你繼續講啊。因為我嗰隻繼父佢又係離過婚個，佢有工作。我哋啱過去佢屋企嘅時候呢，佢對我哋真係好好嚟個。因為每年過年過節嘅話，佢都會買好多新衣服、好多嘢俾我哋兩姊妹。但係過咗2-3年之後，一切都變啦。佢就開始慢慢跟住埋怨我阿媽，講我阿媽冇生得到，點子。然之後就話我哋大咗之後係會嫁個，冇係佢個，又唔係佢個種，又唔係佢個人嚟個。養大咗我哋又冇會對佢好，佢咁樣諗。平時仲好喎，但係一到佢飲醉酒發起癲起來，佢就會打。阿娘仔，你覆覆人哋啊！喺直播間阿古啊！佢就會打我阿媽，我同我老妹都好怕，因為佢每次飲酒，我阿媽就會叫我哋收埋啦，冇睇，千祈冇睇。但係我哋仲會聽到我繼父打我媽嘅聲音，同埋我媽向佢求饒嘅聲音。但係馬論佢將我媽打成乜嘅異人都好，第二日佢就會道歉，跟我媽和好。我有時我真係冇明白我媽係心裏係點樣諗個，我真係冇諗得明。就算咁樣都好，但係我一直都好努力緊住讀書上課。在我高1嗰年，我半夜瞓覺嘅時候，就俾我嗰隻飲醉酒嘅隻，你小心講嘢啊！俾我嗰隻飲醉酒嘅繼父打咗我。但係佢知，我媽知道，但係佢一樣會好忍氣吞聲叫我冇這樣冇講出去。你知道嗎？你係咪你媽咪親生噶？係啊，係我媽咪親生噶。我就冇諗得明，你知道嗎？因為佢一次一次咁樣忍讓，嗰隻男人就得戰陣赤。佢表面上改變啦，對我媽好好，但係半夜都會經常揾機會入我間房，我晚上都會將我間房鎖死。但我每日都活着嗰種好緊張、好崩潰之中。我聽得明你妹妹仔。但係在高2嘅時候，有一次我妹妹發高燒，然之後我媽咪帶我妹妹去睇醫生咯。你知道嘛？嗰隻禽獸，佢趁我媽咪在屋企，佢見到我準備入房啦，佢強。唔好講，你小心講嘢啊！姐姐我封號噶。佢就拖我去佢間房嗰度做嗰啲事。我媽回到嘅時候，佢又跪在我媽面前打佢自己。咁好假嘅喎！你嗰個繼父真係好假嘅喎。佢講佢自己飲醉啦。我跟我媽講，佢根本都冇飲過酒。我又叫我媽講，千祈唔好原諒佢啦，佢嗰種人冇值得冇過嘢個。我講我要去報警，但係我媽始終係相信佢嘅話，加上佢根本都冇飲到酒。但係我媽唔信我，佢信佢。
咁你阿媽，咁你阿媽都好懦弱噶，老實講啊，你阿媽咧，你如果係咁樣嘅話，你媽真係好懦弱，係啊，真係好懦弱。你即係你講下，我都覺得你阿媽到底配唔配你阿媽，配唔配做你阿媽？我有時又做幾諗，我究竟係唔係佢親生個？我日做幾諗，因為根本都冇係過嘢啦個。聽唔聽得到啊？我都甚至懷疑，我都唔係親生個，邊度會自己阿媽會咁樣對自己隻女個？小妍姐姐，你講係咪係？係真係嘅。如果係一個媽媽嘅話，除非佢心理扭曲啦，或者咧佢係點講咧？心理有問題啦，或者係過於依賴人哋啦。但後尾佢一人信佢，佢一人以好傷害自己嘅方式來咁子逼我。後尾我見到我妹哭到咁個樣，我後尾我又心軟啦。後來因為我高考嗰時候情緒好有問題，後尾我就跟我想去嗰隻大學冇有緣分啦，我就考到一隻好普通嘅大專。咁你咪話你做護士嘅咩？係啊，大專可以做護士嘅咩？可以，但係就冇係嗰啲乜嘢本嗰種。大專都可以做護士嘅咩？可以個。高唔高工資嘅？嗰啲工資嘅話，如果你考到嗰隻證嘅話，會有工資個，工資會高個。要睇你讀到出嚟之後，你有冇考到嗰隻資格證？你仲會有證個。哦，咁有冇5、6千一個月嘅？其實做護士，如果你績效高，睇醫院個。你唔好講你邊間醫院，咁你高唔高工資啊？暫時未高，3000多啲咯。點解咁低嘅？因為你要睇你要個人，因為我係啱出來未幾耐個。就咁低嘅咩？乜咁低嘅咩？做護士咁低嘅咩？有㗎。有好多人話假嘅點樣嘅，咁到底做護士係咪咁低嘅？你講真，你唔同級別唔同，跟其他嘢唔同都唔一樣個。其實有好多人覺得做呢行嘅話工資好高係鐵飯碗，但係其實唔係個。你要親身你要經歷過先知道係咪？冇可能係一下子入去就有咁高個。咁你哋個護士長有幾高啊？你偷偷地講啊！我唔知道你邊個嚟嘅。都有一批緊人咯。佢知嘅係咪？佢知個。你知道嘅？因為我哋當時實習嘅時候，亦有會講個。咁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咧，嗰啲醫乜嘢生嗰啲方唔方便講幾貴嘅？幾高工資啊？嗰隻我唔係好知，但係肯定會高。唔夠膽問到你好多內幕嘢嘅，你繼續講你嘅故事啊咁樣。依家醫院嘅工資都降低㗎，買有幾多㗎喎？哦，你入咗編制未啊？未有。你係合同工？咁你咁平時咁你平時咧，你主要負責乜嘢啊？就係輸液嗰方面咯。齋輸液治療。哦。咁你唔係話手術護士之類嘅？冇手術還手術之類個，冇同樣個，你每隻科室都冇一樣個。哦，咁你哋個科室係咩科室啊？嗰隻可以講噶嘛？係女人科緊嘅人啊。婦科定係產科？係婦科。哦，女人科，咁你繼續講啊，你繼續講啊，係咯，所以你繼續講啊。我唔講先啦，我唔想咁多人知道啊。唔係，我嘅意思係咧，你講你個故事咧，唔係話咧，好多人知嘅，唔好意思吓，唔好意思。你繼續講翻你自己，唔係講下乜嘢啊，唔變成咗八卦，啲人又鬧我八卦，點解好咁抵死嗰啲人？你繼續講啊。好，咁我繼續講咯。你繼續講呢個朋友仔話咩啊？我女兒2800一個月啊，醫生都你繼續講啊，唔好理人哋啦。依家我媽就查出嗰隻乜嘢 can， 你話肝 can 轉移啊？肝 can 佢手術有幾個月啊個？依家係屬於嗰種療狀態依家。但係上個星期呢，我就發現我隻妹好似有咗。我個妹先17歲喎，本來就有嗰隻自閉症嚟個，後尾逐漸我發現我妹有嗰種自殘傾向。佢講我聽，我搬走之後。乜嘢殘乜嘢得啦？唔係封號嘅妹妹吓。
有佢隻傾向，佢就講我聽。我搬走之後，我繼父就經常揾機會去摸佢，佢擔心，佢怕我貪心，冇敢同我講。就去年嗰隻渣男真係禽獸，佢居然就去年已經就搞定我阿妹，仲威脅我阿妹講冇得話俾任何人知，乜人一冇嘅話就會打我阿妹。我就睇見我阿妹手上好多痕，後尾之後最近佢就講我聽，隻肚仔賣好舒服，佢又買現要去逛嘢。後來我睇情況冇同，我就去買嚟嗰隻紙回俾佢試，結果係有咧。後尾我就同我媽講，我叫我媽講報警，然之後我要跟我妹去落。但係我媽佢依家又求我都唔知點至好，因為佢病啦，我又冇辦法，我又冇想刺激佢，但係我肯定要帶我妹去逛嘢個。但係我媽又希望我妹可以將嗰隻嘢，將佢哋個嘢落來。但係我有時我覺得真係，對，我有時真係覺得好無語個，所以我就覺得我就想你幫我連佢上嚟傾下傾可唔可以？因為佢又好中意聽你個節目。你即刻叫佢連啦，你叫個阿姨即刻連上嚟啊！咁樣，我依家叫佢連上。你即刻叫佢連上嚟啊！佢應唔應承連上嚟？我叫佢啦，因為佢又好中意聽你個節目個，我睇佢喊，我已經叫佢啦。你等等我吓，有兩個拎連咪嘅，我連晒上去睇下邊個嚟嘅。你一定要幫下我啊，小賢姐姐。你聽聽先，我到底睇下邊個係先。我兩個嘅，喂，有兩個嘅，有個已經離開咗直播間，連唔到佢。喂，你係評論員啊？佢媽咪啊？阿姨你好。你好，阿姨。小賢你好。你點樣啊？你個女連咗上嚟嘅，你想同佢傾，佢想同你傾下喎。好。好啊？點樣好法啦？你唔好叫佢名啊！人哋都知道佢喺邊個單位上班噶啦。好。阿女，我求下你啊！你可唔可以放過你老豆啊？你冇在呢度講到咁露骨好嘛？老豆佢配咩？佢真係連個畜生都不如人。你睇下老豆啊！你睇佢呢幾年係點人對我個？佢係點人對我同埋對你對阿妹個？你叫我叫死火啦！點解會封我嘅咧？喂，聽到嗎？聽到啊，妹妹，你連你媽咪上嚟啊！嚟，佢連咗係咪？佢應該走咗過呢邊啊？喂，連到佢喎，你媽咪係咪連咗上嚟？喂，你好阿姨啊？喂，阿姨啊，你可唔可以講下嘢啊？喂，阿姨啊，講唔到嘢嘅喎，個阿姨。阿梁仔，你叫阿華哥同埋或者阿永哥幫我查下，我啱先封嘅原因係乜嘢？梁仔，你快啲喺抖音嗰度覆我，卡咗落去嘅原因係乜嘢？喂，阿姨啊，阿姨，喂，係，喂，係阿姨，聽到嗎？聽到，你講啊。上邊就唔講啦，啱先咧我哋都已經講咗啦，呢個顧咩事嘅？咁我哋繼續講啦，阿姨，你個心情咧調伏好未？無論你生病與否都好，我哋要文明用語。你係點樣呢？我而家知道啦，我調整一下。你講啊。你哋之前都聽啦，但係你點講？即係我現任嘅老公都養咗佢哋咁多年係嘛，供佢哋讀書教學，俾佢哋食飽，食軟就飽。你睇睇，我個腳又唔方便係咪？咁多年來，即係佢就算點衰都好係咪？佢都養到我哋今時今日咁樣子係咪？即係可唔可以求佢放過去啊？真係點放啊，姐姐？點放啊？點放啊？即係你覺得佢傷害咗你嘅女兒，傷害你大女兒，傷害咗你二女兒，你仲要放過佢？你嘅意思即係話係咪啊？係，佢係有啲錯，係有幾錯啊？我想問下你有啲錯有幾錯啊？其實佢係同我解釋咗，佢係飲咗嗰啲，然之後咁佢唔係第一次飲㗎啦。佢傷害你大女兒嘅時候，佢又飲咗；傷害你二女兒嘅時候就飲咗。你咪一再而
三咁樣去縱容人哋啊？有冇人練上嚟啊？因為我唔能夠講嘢啊。但係小賢姐姐咁多年都係佢，如果唔係佢，可能我哋都活唔到今時今日咯，係咪？點樣活唔到今時今日先？老實講啦，咁你話佢三觀正嘅，我哋可以我哋可以乜嘢啫？佢三觀正嘅。咁其實我知道佢係有少少錯誤嘅，有啲問題㗎，因為我哋扯到正咁多年，係咪？有冇人幫我彈槍？有冇人幫我連麥上嚟啊？彈槍我屌！點講咧？我依家又有聽咩係嘛？佢又出盡全力攞咪所有嘅積蓄都幫我去睇係咪？跟住兩隻女又唔係佢親生嘅，佢都可以做到今時今日。佢係錯，我知道係咪？都應該可以體諒下佢啦，係咪？點樣體諒啊？點樣體諒啊？即係話，哎呀，算數啦，不如點樣啦咁樣啊？嚇？咁人哋學人哋話齋嘅，咁我前夫已經買喺度地，我夾又唔方便係咪？呢再加埋呢兩隻女都唔係佢親生嘅，佢都可以咁樣子對我哋咁好。點樣對？點樣子啊？點樣子啊？點樣子啊？拉佢入去 A 咁樣啊？咁有時啲嘢我唔知點同你講咯，佢有時飲咗啲咩，佢咁你飲一次你乜嘢啫？凡係咁樣，你作為一個母親，你唔知道呢啲係犯法嘅咩？阿姨。但係佢事實上係真係將我兩個女都養到咁大，係唔係？佢養你個兩個女嘅目的係為咗乜嘢啊？其實養你兩個女嘅目的係乜嘢？佢都有，佢都佢老嘅時候有，起碼有兩隻女。唔得啦！我又截圖俾你睇啦，只能夠再見啦。唉，今日再俾你睇睇第二次，建唔建議我拜拜？你哋定係我連埋佢先？建唔建議我拜拜？我睇下佢講乜嘢吓。我都唔知道，我頭先我查下我嗰個後台有個號嘅後台都同埋你個大學係咪佢哋個小學一齊違規咗？點解？佢咩問題啊？咁我哋個違規有冇一樣應該就係封號。我都話呢幾日好嚴格，今朝早你開播前我已經打電話同你講咗呢啲。咁我而家我第一次彈槍。你最好就唔好講到咩歌咩嘢嗰啲啊。我連人上嚟講啊，我唔講啦吓。我睇下呢個姐姐係咪語言？喂，你好啊。我問下你，你啱啱個號封咗幾耐啊？封咗我等下私下話俾你知。哦，咁樣啊？哦。做咩啊？冇，我問下你啫。如果風險太大，我叫你唔好開啦。呢幾日真係好危險。係啊，你費事開啦，你咪忍佢一兩日啦，錢係賺唔晒嘅。係啊，真係㗎，真係忍佢一兩日。我話俾你聽，你連忍嗰一兩日都忍唔到嘅話，我話俾你聽，你會損失好大嘅。我都好擔憂啊，真係嘅，第一擔憂。所以我啱啱咪問你咯。封咗咁多。人哋我話俾你聽咧，其實咧呢個行業咧有好多規則嘅，即係如果你睇住人哋嗰啲咧，真係好熱門嗰啲主播唔播咁啊，你啊避開嗰一兩日，或者你兩日播一場，或者係一日播一場咁樣。我就係賣貨都死啊！哦，咁樣啊，賣貨都唔得啊！呢日有個大咖咧，佢尋日俾人哋卡咗，然之後咧再講俾我知嘅，超級大咖。一日30。如果你話你兩個號被封咗30日，你點算？我問你。唔知啊，所以我咪留翻個咯。你唔係留翻個，你依家都危險。我懷疑我依家同你喺度傾緊偈，乜嘢都冇，一陣間可能都有可能封你啊。唔係阿梁仔啊，卡咗梁仔都。係咯，所以差唔多忍幾日啦，唔好開。做埋今場咧就再見啦。係啊，好唔好？姐姐，我同你講啦，嗱，我同你講，你唔好理你阿媽啦，1、2、3去報咗佢啦，因為嗱，我話俾你聽，你阿媽嘅解釋任何嘢都唔通嘅。嗱，我就當佢，你話佢要報答你嗰個繼父係咪？報答係咪？咁計乜嘢付乜嘢得啦？咁樣講啊，小心啲幫我講啊，一針見血。如果唔係，我講佢都卡我。係咪？你如果報答佢係咁樣報答㗎，正常個報答咧係佢養你幼，你養佢老，係咪？咁再唔得啦，退1萬步，佢上咗你就算啦，佢連你個妹都唔放過，你覺得個道理講到過去咩？係啊，所以我就係咁樣諗啊。你唔需要，如果你阿媽一味喺度執住佢又點樣嘅話，咁，我話俾你聽，佢有病有得佢有病啦，真係噶，自己你救你個妹啦，求你啦，真係噶，你救下你個妹啦。因為我話俾你聽，你個妹其實你呢個家姐咧真係唔稱職啊。因為我話俾你聽，當你個嗰個繼父對你實施某樣行動嘅時候，你應該係會諗到你個妹嘅。但係我冇諗到佢會咁樣，我真係我冇諗過會造成得咁嘅樣，佢份人。咪嗰個一針見血又俾人卡咗落去啊！呢個一針見血你喺唔喺度啊？一針見血，你可唔可以連多次上嚟啊？我求下你，我心跳得好快啊！
一針見血，可唔可以連你一次上嚟啊？個心叭叭聲。嗱，你唔諗住賣貨啦係咪？你係語言識別係咪？嗱，姐姐，我依家我唔知中間咪嗰個係咪你阿媽啦，應該係你阿媽係咪？阿姨你係咪你嚟㗎？喂，係咪你嚟㗎？阿姨啊，你千祈唔好哭泣啊！我話俾你知，阿姨啊，如果唔係嘅話，我私底下我過2日同你傾啊。我話俾你聽，你依家個丈夫，你2個女要報答佢，唔係咁樣報答㗎，話俾你聽啦。因為你嗰個丈夫咧，佢都會老㗎。咁佢養你2個女，幼時你2個女咧長大之後，亦都會同佢養老嘅，你明唔明啊？即係報答唔係咁樣報答法㗎。但係佢嘅諗法就係、如果2個女，你唔需要理佢點樣嘅諗法。唉，我真係我諗到啲詞我都唔夠膽講出嚟，我話俾你聽啦。你唔需要顧佢點樣諗法，總言之，我哋中國人嘅諗法就係咁樣啦。公序良俗啊，你知唔知啊？係，但係咧，你做咗一啲有違呢啲公咩罪良咩俗嘅，你就係罪大惡極嘅，因為你係一個母親。你成日都講話咁樣對佢呢個你嘅丈夫，你有冇諗過你2個女啊？你對唔對得住你2個女啊？你嗰個女雖然係咩嘅啫，係人哋咩唔係你養唔係你親生嘅啫，但係你養咗咁多年，叫咗你咁多年嘅阿媽，你應該都有感情啩？你冇理由一毫子感情都冇啩？但係佢都係控制唔到自己，飲咗白加一佢先會咁嘅。佢都係啱嘅。我真係邊個詞都用唔到，我真係好生氣。其實我都好痛苦嘅，你知唔知？我嗌住喺度，佢不斷咁，我就係等於一個紙人，然之後佢不斷咁樣去彈，但我又好模仿，我而家噌聲。你咁樣，佢做咗呢啲乜嘢壞乜嘢事，佢就要得到報乜嘢刑，佢就會得到懲乜嘢罰，就係咁樣啦。你明唔明啊？真係㗎，我哋中國人其實我話俾你聽啦，真係㗎，唔應該去好似你咁樣呢種扭乜嘢曲個思想咯，真係嘅，你太扭乜嘢曲啦，真係㗎。但係佢確實真係將我2隻女都養得咁大，係咪？係冇錯。咁你使乜咁急啊？姨要報答佢㗎，你係咪即係今日俾咗我啖飯我食，咁我就要即刻還翻一啖飯俾你食啊？冇可能㗎嘛，係咪？咁我都話佢養你個老公養佢幼。跟住咧，你2個小朋友養佢老，係咪啊？係咪好美好㗎？係咪啊？你話係咪好美好先？係。你點解要咁急？你今日俾咗一啖飯人哋食，你就要即刻要人哋還翻一啖飯俾你，咁人哋係一個細路仔點樣還俾你啊？姨，我知道，但係我依家好似我自己又冇方便，咁我依家又要聽嗰啲咩，又要繼續使嗰啲米係咪？但係我個女啱出嚟畢業，佢工作先唔到2年，個工資咁一啲嘢，我仲有即係細嘅先17歲，佢讀緊書係咪？如果我全部同佢嘈翻咁以後所有嘅困難，所有你依家個細女，依家我問你，你嘅細女依家係咪讀緊書？係。讀緊初中定讀緊高中係咪？咁你依家你嘅大女可以輔助下佢噶嘛？可以申請嗰個咩噶嘛？嗰個即係嗰個叫做咩助金小圓嗰個叫助咩啊？助學金噶嘛？係可以貸某乜嘢款乜嘢嘅。啊，咁等佢第日出嚟打工慢慢還咯。咁你嘅病嘅話，咁你睇下你哋申唔申請到低乜嘢保咯？唔得㗎，佢哋有唔得㗎。好少㗎。唔得㗎，因為佢同佢嘅先生已經係即係佢已經結咗婚，佢先生應該經濟條件唔差嘅。如果佢經濟條件好嘅，佢就唔會要一個跛嘅人，佢就係經濟條件唔好。還可以吧？佢手上仲有40萬左右，仲有一套屋㗎。佢應承我，如果細個同佢咩嘅，佢就可以將嗰啲屋同埋啲所有存款都俾我哋。咁你覺得你嗰啲錢重要，你啲尊嚴重要啊？我覺得都重要。嗱，我話俾你聽咩重要啦？我話俾你聽，即係我退一萬步講啦哦。你嗰個老坑，我唔知佢今年幾歲啦。嗱，我話俾你聽，佢喺坐監佢喺又講錯嘢小圓。喺個入邊嗰度坐嘅時候，萬一嘅話佢高血壓或者乜嘢掛咗，咁啲財產咪係你哋嘅，你唔去申請嚟乜嘢咩就係啦，係咪先？係咯，你咪飲多咗先會咁嘅，佢都好自責嘅，佢都為咗同歐。嗱，我話俾你知，我如果俾我真係如果平時嘅話控制唔住咧，我真係好想咧咪哩乜叉呢個姐姐嘅，我唔係同你講笑，就算你好熟都好啦，同我買咗好多雙黃都好啦，老實講。佢都係飲大咗個腦斷咗片，佢先會做啲傻事啫嘛。嗱，我話俾你聽咧，人咧喺呢個世一個底層人其實咧喺呢個社會上邊咧，佢嗰個付出個勞動啊，無論任何嘢係要俾人哋嗰啲即係條件好嗰啲孩子咧，係要努力好多倍嘅，仲要加埋你嘅運氣先會有一個好嘅前程嘅。咁我話俾你聽，我同你講公平啦，好冇？心靈之美，你小心啲啊！心靈之美講嘢嘅時候咧，溫柔啲啊！你2個女喺一個家庭入邊都冇公平，都受到呢啲嘅話，喺社會上面又受到呢啲嘅話，你覺得做人咁樣嘅話，真係你覺得佢呢一生嘅話，呢啖氣有冇唞過出嚟先啦？呢啲咁嘅冤屈氣啊！
我就係我隻腳又唔靈活，咁多年都係全部靠佢嘅。我就係諗住我大女已經畢業啦，可以自己養活自己啦，係咪？我就捱埋過呢幾年個細女讀咗第二。咁佢可以扶持你噶嘛？問題係你嘅細女都受到咗傷害咯，啱唔啱啊？咁你既然見到佢哋兩個受到傷害，你覺得咧？你俾呢啲一啖飯佢食，佢而家唔差飯食噶嘛？其實我話俾你聽啦，你呢兩個小朋友，阿姨你收聲，我同你講，你呢兩個小朋友已經算好好噶啦，因為最起碼佢冇即係你嗰個咁樣嘅所謂嘅丈夫對佢做呢啲咁嘅嘢，佢都冇有嗰個抑乜嘢鬱乜嘢症，你知唔知啊？唔係啊，佢個細女已經有啦，已經割啊，你明唔明啊？我話俾你割啊！聽，佢真係喺邊度去邊度治乜嘢殺你點算？我問你，你點算？好多㗎，你知唔知？好多，只不過咧，你屈喺你嗰間咁嘅死人爛鬼屋嗰度啊！即係你未見識到呢啲社會，即係你未有喺個大學嗰度睇下嗰啲嘢，你未知呢啲嘢嘅就話俾你聽啦。你知唔知咧？有一句説話，乜嘢人乜嘢都唔能夠講啊！我話俾你聽，我有一句説話，我贈送俾你聽啦。我同你講，你知唔知醫生從嚟都唔會知話㗎？你知唔知啊？知話你知唔知係咩意思啊？即係佢唔會激勵自己嘅孩子去將佢自己嘅孩子變龍變鳳。你因為你知唔知點解啊？醫生係從嚟都唔會知話㗎，因為咧佢見過好後悔嘅家長。你呢啲我話俾你聽，你呢兩個女已經冇呢啲咁嘅症啊！你已經算係好幸運㗎啦，你知唔知啊？咁你話佢好幸運咧，亦都唔幸運嘅，因為呢個姐姐仔咧，我如果佢唔乜嘢嘅，佢冇匿名嘅話咧，我可以 check 到佢好多嘅購買記錄嘅。佢而家係身體唔健康嘅。係啊，而家我腿又唔方便，跟住我又有。人哋話你嗰個女嘅身體唔健康啊！我知我女嘅唔啱，但係可以慢慢情緒可以慢慢調節嘅係咪？咁我依家係又靠緊。你知唔知？你雖然冇讀過書，你冇讀過書唔係大晒嘅。你知唔知咩叫做壓死佢身上面最後嗰根稻草啊？你知唔知啊？佢嗰一刻諗唔開就跳咗落去啊！跳咗落去嘅你明唔明啊？姨，我明咁我點算辦咧？你成日諗你自己嗰隻咁嘅死人低婆，你個死低婆！你死火！唔好講啊！一陣見到死緊啊我！你成日諗你嗰隻腳，我話俾你聽冇咗隻腳，我見到幾多人啊，冇咗隻腳，跟住去拖啲青菜去個街市上面賣啊，租間屋俾兩個女咁樣，等佢喺一個健全嘅環境下長大幾好咧？你一味去依附一個男人，我真係好想爆粗嘅。我都想啊，但係我哋要忍住啊，今日忍住啊，因為咧今晚呢一場咧，成日你依附佢啦，你容忍都有個限度啦，係咪啊？你容忍係咪有個限度先？如果你話還俾佢第一個女已經還咗俾佢啦，你冇理由第二個女都還埋俾佢噶。幫我打波正能量，飄平。咁佢幾時都有俾錢我買噶？唔講咁多啦，我怕我忍唔到爆粗啊！小圓唔係呢個姐姐，呢個妹妹，我估你係24、5歲到嘅啫。嗱，你1、2、3去報咗佢啦。你今年幾大啊，妹妹？呢個乜嘢啊？24。1、2、3去報咗佢啦。小圓我忍唔到啊，我怕我一陣間爆粗啊，係咁啦。忍唔到我放你落去先，真係好危險，真係嘅。一個有正義之人咧都係咁樣嘅，你好心靈之美。點啊？我心靈之美，你上嚟做乜嘢㗎？我又咪想爆粗？唔好啊，心靈之美！如果唔係嘅話咧，有幾廿萬人行你啊！倒數第一咪嘅你好，係你好。係嗱，我哋咧用正義嘅能量去感化呢個姐姐。如果感化唔到呢個姐姐咧，我只能夠超咩度呢個姐姐噶啦。姐姐你想長命啲啊，定係想我超度你啲啊？咁佢都幫我買咗好多嗰啲雙黃，又對我經常對我又問呢樣。佢點解會對你咁好呢？以前對你好唔好㗎？妹妹以前對你媽咪好唔好㗎？呢個男人，呢個男人都話，你個女都話，以前你哋要行埋一邊嘅，佢唔俾佢哋聽到，然之後佢拗鳩柒你嘅。係咁當時我哋咁困難，我有求助於佢啊嘛。咁但係問題係，佢而家驚死，驚住俾人哋捉咗入去食花生米啦。就算食唔到花生米都要揼石仔啦，佢咪要求你咯，佢唔想揼石仔咯。我同你講，你送佢入去，過幾年之後呢，如果佢有機會喺入邊呢，冇食魚油嘅瓜釘嘅，或者係呢得咗啲唔該得嘅嘢嘅，啲嘢就係你哋噶啦，你就繼承佢就得噶啦。你日日呢，我打你個死人，乜啊？揼你個乜嘢？攞條鞋仔嚟揼下啲公仔，揼下呢，佢就香噶啦。香咗之後呢，就乜嘢都係你哋噶啦，就算唔香都好，到時候即係點講呢？如果你真係咁樣呢，因為我就嚟封控，我咁樣，你真係有需要嘅，你可以回關我可以，你話你個女唔健康嘅，我可以帶佢去睇白大褂，我出錢你得未？咁即係小賢姐姐，咁你哋都係支持我女？我支持，唔係人哋支持，我支持，我私人支持。我支持。明白。我支持。需要嘅，咁如果你話佢真係嘅，佢9年義務嘅，係咪？咁我相信呢個妹妹，阿妹妹你喺邊度啊？
係度，你都可以俾到生活費啊，妹妹，係咪？係。你聽唔聽得到啊？咁如果你話我真係好困難嘅啊，真係點樣嘅？你而家咧係放化緊係咪？聊緊係咪？咁我真係支持。咁話俾你知嗱，如果差唔多嘅佢俾你，俾唔到嘅呢個姐姐仔嘅，你就乜嘢？我適當，我自己適量啊，姐姐。咁後邊咧就靠你自己執生啦。我依家出嚟做嘢，我每個月都有俾啊。你每個月有俾，至起碼阿妹係可以噶。我到時候你自己整嗰啲紅十乜嘢或者點樣。如果你化到差唔多嘅，你都係要食啊其他啲嘢嘅啫。後期仲要食好多米嘅。咁佢可唔可以俾咁多米你先，大佬？唔可以啊嘛。不如你自生同埋自滅啦。同埋咧，我順便搭配，我只能夠係少少地咯，少少地，同埋你個邊個咯。其實可憐之人必有可恨之處嘅，你就唔好逼佢哋啦。阿媽，我明白，阿媽先啊，我帶，因為佢當時佢講有40萬存款俾我哋啊嘛。你睇清楚係咪先啦？係咪真係咁大方先啦？嗰個西咩仔？阿媽，先啊，我帶老妹走啦，我馬會見你啦，我馬上見你啦，你跟佢過啦。你咁樣知，你會好辛苦喎。嗱，姐姐，我保佑我拜託你啊！你唔好忍唔住啊！我話俾你知，最驚咧就係多愁善感噶啦。我仲未控制，你知道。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好懦弱。你真係懦弱啊！你而家咧你就威咩脅你個女？你咁樣嘅話，你個女一輩子都走唔出嚟嘅。兩姊妹俾人哋咁樣去謀去殘到咁樣，啲人都唔夠膽講嘢啦。今日係得我夠膽同你講嘢噶啦。我知道，我就太自私啦！你太自私啦！我會帶好我隻阿妹個，我會帶好我妹個。但係我希望其實我真係希望嗰個人係能夠受到發咩律嘅制咩財嘅，係唔係？係嘅，打個一。但係你話你後邊你嘅人生邊個為你而埋單？咁邊個為佢哋而埋單呢？佢哋受到咗傷害。我就係想我兩隻女唔好行我嗰條路咯，因為佢哋點會行你呢條路呢？佢哋兩個嘅人生係俾你咁樣毀咗，你明唔明啊？我知道，如果我同現任，你同佢嗰個，你同而家嗰個繼續呢，我覺得佢會崩潰。你仲叫佢生埋嗰個小西瓜出嚟，我覺得呢，你唔好話連唔配做母親啊！你唔配做一個有智慧嘅人，治咩傷嘅人，你只會配做一隻咧琴，係琴，你哋化州嘅琴，香油琴都不如。你邊地人嚟㗎，姐姐？茂名。阿媽，你知道我問你一句，你知我嗰陣時有幾痛苦嘛？佢唔知㗎，佢以為一聲咧就過咗去㗎啦。但係呢啲係嚇，你有明白我嘛？阿媽，你有明白我嗰陣時係幾痛苦嘛？我明白，但係我覺得我哋依家生活好困難，我有求。點會困難呢？點會困難呢？你個女已經讀高2啦。你仲有你呢個已經出嚟做護士啦，佢已經係走入咗我哋社會，成為我哋祖國嘅棟梁啦。佢係出咗去，但係佢工資唔高啊嘛。佢唔高，佢會慢慢升高噶嘛。我知道咁樣需要嘅過程，咁之前佢哋我有求助於佢，前幾年連任佢對我哋都唔錯嘅。佢根本對你哋唔好，唔係唔錯，係對你有目的咁樣去好。你都知道佢之前係加咩部乜嘢你嘅。佢係飲咗嗰啲8+1。你唔好揾藉口啦，呢啲嘢。咩手傷啦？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倒數第一咪。茂名嘅天姑你好，哥哥，你等等，哥哥你好，倒數第一咪。係你，係你啊！其實嗰隻所謂嘅阿媽啊，其實啲嘢啊，好似即係鄉下地，我哋養鴨咁啫，係咪養肥養大嘅一次湯啫？你個現象係咁樣，明白嘛？係啊，養大啲禽，然之後一次湯，慢慢湯，我要慢慢浸佢，慢慢食佢，開個爐，慢慢浸佢正。到依家你而家仲可以幫你嘅現任講話，你唔好咁樣啊，姐姐。我話俾你知啊，今日如果唔係話驚住我卡咗落去嘅，好多人人神共憤嘅，姐姐你嘅行為，雖然咧你係我好多級燈牌嘅一個姐姐，
你睇下可能我嘅立法有啲問題咯，因為之前我係諗住我條命咁辛苦係咪？咁我又冇本事俾佢。你冇本事啫，但係個女嗱，如果你顧你自己嘅生與死，我顧你嘅細女，我顧你嘅細女讀書。注意嗱，只要我做抖音嘅一日，我顧一日得唔得？我至起碼我都有最起碼都有5年壽命話喺呢個抖音。係我知道，我真係之前嗱，我只係顧你個細女㗎咋，我唔顧你嘅姐姐啊，我只係顧你個細女，我自己有我嗰個能力嘅，我顧你個細女，力所能及啊嗱，老細啊，唔好道德綁架。嗱，我可以承諾㗎，我唔係講笑話，我唔會公開你哋，但我可以承諾，我可以承諾對住1萬人承諾。呢個母親嚟，只要我喺呢度賣嘢嘅，只要我喺呢度做抖音嘅，我有1年我就幫1年，有2年我就幫2年，有3年就幫3年。如果佢考得上大學嘅，力我自己嘅所，我自己嘅能咩力，得唔得？嗱，我可以，你哋可以錄屏啊。如果唔係嘅，如果我冇做到嘅，我做抖音呢幾年冇幫，如果幫唔到你個女嘅，你可以公開連上嚟，你話我冇良心，你話我冇人情。唔好借助8+1去為所欲為啊！邊個嚟㗎？Sam 哥嚟㗎？唔係 Sam 哥啊！嗱，你哋自己，你哋自己聽到㗎，聽到嘅你話我啊嗱，我雖然有時候孤寒，我係孤寒㗎，我唔請你哋食飯㗎，你哋唔好叫我請你食飯，亦都唔好叫我度水喎，我冇㗎，我窮㗎。反正就係佢老母冇你啦，你踢我落去啦。你聽唔聽得到啊？呢個心靈之美，多謝晒啊！你聽唔聽得到？你顧翻你自己嘅命仔啊！呢個妹妹仔你可以顧佢嘅命仔，適當嘅時候我有山貨嘅時候，我可以送啲俾你。知道啦，小賢姐姐，我知道啦。因為以前我啲太多啲顧慮，可能我係自私咗。如果你話你擔心你嘅細女嘅本人可以幫到大4，如果佢考得上去，考唔到上去，如果佢自己自願唔讀嘅，自願出嚟做嘢嘅，我就唔幫噶。你話我大1，我大2，我大3。我大4，我真係考得上嘅，我會幫。咁你話如果佢讀到咁上下，佢唔讀嘅，佢需要佢需要去點樣嘅？我能幫則幫，但係咧但係度水咧就唔好啊，度水就免啊，因為我好窮噶。我明白啦，小賢姐姐。小妹妹啊，你該點就點啦，冇經常考慮到你媽媽嘅方面去嘅。好。死啊！第2次語言識別唔到啦，我落去啦，姐姐落去你可以私聊我。嗱，我真係截圖啦。姐姐。嗱，咁我而家可以賣嘢啦嘛，買嘢先啊，唔係唔掂水啊，屌，真係乜柒都試埋。嗱，俾你睇睇第2次啊，第3次啊。嗱，你支持我嘅打1，支持我嘅打1。嗱，我放你哋，我祝你哋好運。然之後過2-3日聯絡，如果你個心諗唔通嘅，好唔好？小賢姐姐，我咳嗽，送幾根蟲草我實咯。對唔住，真係窮嚇，送你哋落去千里之外嚇。